馬友團隊唔見咗喎，各位。啊，咩回事啊？馬友團隊、馬友兄弟，咁唔見咗咧都唔緊要，係咪？因為我哋加頓石博，哇，強盛復活啊！有冇見到？數數博先，有幾多人啊？哦，呢啲景象係咪？10幾年前嗰啲景象啊，拖狗又有，鐵板又有啊，地雷啊，軟頭乜都有啊，嚟齊嘅。你唔好話冇料啊！北風一到啊，絕對大料添啊！哦，喺石窿嗰度啊，石窿中啲石斑出嚟都得啊，容易啦。開緊片啊，應該有靚貨啊！咁啊，啱啱到，睇下等陣有冇下一條半條上下啦。咁今日就係想過嚟咩啊？係啊，玩馬友啊，同我哋啲馬友兄弟一齊係嘛，並肩作戰噶嘛。咁可惜咧，馬友團隊係失勢中，所以由我嚟接棒啦，撈翻條馬友睇下。剩低零丁小艇係嘛，就唔係釣馬友噶啦。啊，釣馬友需要咩啊？需要團隊合作啊，係啊。釣下雞魚啊嗰啲啦，辣魚啊，間中可能中到啊。好，開波啦！啱啱呢次有人。個叫做漢堡包啊，麵包鋪嗰啲啊，就唔係麥當勞嗰啲啊，都 OK 啊，係咯。食住個包下，睇住啊嗰幾支竿啊嚇，搞佢。今晚唔搞條大物上嚟啊喂！點得？雖然冇馬友都要搞翻條石斑睇啊！等待等待，等待嘅時間好難過啊！冇啷啷冇響係咪？就冇嗰啲激情啊！往年嗰啲激情都暫時未有啊！係咪？即刻乾都差唔多榨乾嗰啲爆嘴啊嗰啲 feel 係嘛？暫時未有。
夜戰嘉頓石博，三叉 pose 啊！呢啲戰艦杆，靜悄悄啊！馬友團隊又唔見咗啊！剩低我哋啲戰士喺度堅持緊，冇車冇人，人都去晒邊度？哦，好彩都有咩啊？係啊，海事處陪我哋玩下。啲9蚊綠茶啊，海事處啊，海事處喺度陪緊我哋。咁暫時係嘛，未有料到。睇下嘉頓石博夜晚嚇咩情況？下面就冇人啦，喺呢度啊，撈下呢度，喂，呢度有啊，係咪人啊？哦，呢度爆大物有幾個，呢度唔知做咩碌柒係嘛，好光喎呢度，有見到大物乾啊，呢喺石窿嗰度。個嘴嗰度反而冇人，真係好光猛嗰度。三期嗰邊啦，係咯，好似仲有未有啊？未有咩景象啊？係。嗰個手機好搞笑嚇，拉近反而仲光，但係咧一到咗縮咗入嚟咧，佢補光就消失咗啦，所以好黑暗，係嘛？拉近好光，補光好勁啊！呢石窿都睇到，希望嚇。有嘢玩下啦，細條都唔緊要嘅 ，OK， 至緊要多嘢咬嚇，好唔好兄弟？係啦，有 pose 又靚仔嘅，係嘛？不過就係冇乜人啊，冇乜人氣啊，任氣冇咩人氣係，咁就揾唔到食噶啦。繁榮昌盛係咪？去邊度都揾到食，係嘛？冇人氣，冇女係咪？講揾到食都係假㗎啦，係嘛？係啦。